同學你哋好，Leo Sir 啊，咁今日咧同大家睇一個咧我親身經歷嘅企業個案例子啦。嗱，其實咧喺我嘅筆記入面啦，同埋跟住嘅 Sense Magazine 都好啦，我都會有一個專欄叫做 Leo 嘅。呢個 Leo 咧就唔係話俾人聽我叫 Leo 喎，而係咧講緊有3個元素係可以幫助同學咧學企業嘅知識啦，學商業嘅知識都會學得更加好嘅喎。咁咧Leo 究竟 stand for 啲咩咧？就係 learning 啦、experiencing 啦同埋 observing。我哋透過學習、體驗同埋觀察咧，其實先至係我哋讀商業咧最緊要嘅一環嚟㗎。嗱，睇下圖片啊，見到我喺度係咪啊？好年輕嘅我，着便服係咁㗎啦，年輕老師嘛，成日上堂都咁講㗎啦。嗱，呢一度係邊度嚟嘅咧？喺蘭桂坊嚟嘅。嗱，蘭桂坊咧入面有一間咧叫做 The Big Dog 嘅熱狗專門店㗎。咁呢間熱狗專門店咧會係點嘅咧？嗱，佢咧就主要賣咧就係2-3種嘅熱狗產品嘅啫，佢嘅產品種類係唔多㗎。咁但係咧，我一路有時經過中環啊，去出版社啊，又或者去探翻啲舊同事嘅時候，都會見到都唔少人幫襯㗎喎，咁樣。嗱，其實幾個月前咧，呢一間 The Big Dog 咧喺蘭桂坊嘅時候舉行咗一個比賽㗎。咁我今日咧就嘗試用呢一個比賽嘅例子同大家講一個 business 嘅 concept 嘅。嗱，睇下一版啦喎。嗱，呢一度咧見到有一個比賽叫做第1屆 The Big Dog 熱狗大胃王準決賽啊。就係咧，每一彎有16個參賽者咧，限咗喺5分鐘之內要鬥快食晒10件熱狗嘅，最快食到4名咧就可以進入決賽。冠軍就有2000蚊嘅餐飲禮券啦，同埋9件熱狗俾佢慢慢品嚐嘅。嗱，呢一個比賽入面咧，其實當時咧喺蘭桂坊嗰度啦，吸引咗好多人去途人去注目㗎。咁同埋呢個比賽咧個玩法係點咧？佢令到啲人清楚知道個收費啊，就係咧佢用30蚊咧做一個比賽嘅報名費啦。然之後咧個 gimmick 就話俾大家聽，最少你可以食到2隻熱狗嘅。咁呢一個有啲咩 signal 俾到大家咧？個 signal 就係話俾大家聽，原來 The Big Dog 嘅熱狗係15蚊一隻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透過個報名費話俾大家聽，原來每一隻熱狗係15蚊隻，所以你俾30蚊報名費咧，無論你5分鐘內食唔食得晒，佢都會俾你食最少2隻啦。嗱，再睇下下面嗰度咯喎。咁究竟舉行呢個競食比賽有啲乜嘢啟示呢？嗱，喺商業入面咧，我哋有一個概念叫做 publicity， 中文叫做公共宣傳啦。蘭桂坊入面咧有一個唔好處嘅，喺嗰度開鋪頭，有咩唔好處啊？熱狗店係西式餐店。而蘭桂坊最多聚集嘅就係西式餐店，所以咧，如果要令到人哋知道有間熱狗店嘅存在咧，你一定要做一啲特別嘅構思啦，做一啲特別嘅活動先可以吸引到途人嘅注意啊。而 The Big Dog 呢一間熱狗店咧，就諗到用競食比賽話俾人聽2個signal，第一就係有呢一間熱狗店嘅存在，第二就係每隻熱狗15蚊。嗱，同學可能反駁阿 Sir， 我到嗰度去食嘢，點解我見到啲熱狗唔止15蚊隻嘅？冇錯，佢熱狗有2隻價錢嘅，主要有一啲係袖珍版，有一啲係比較大型少少嘅版本，而袖珍版咧就係15蚊隻嘅。嗱，睇翻呢個 The Big Dog 嘅例子嘅啟示，頭先我講咗呢個叫做 publicity 啊嘛。publicity 你望下紫色嗰個部分咯喎，嗰度咧就話俾你聽呢個定義嘅，就係咧 the deliberate attempt to manage the public perception of a subject 啊，即係話咧透過公司自己嘅一啲嘅構思同埋行動，去惹起公眾嘅關注同埋注意啊。而呢個方法點解我喺右邊個 column 寫住 publicity 等於 free of charge advertising 咧？就係講翻俾你聽，公共宣傳係等於免費廣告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其實就係講緊，當一個公司嘅行動惹起公眾嘅關注嘅時候咧，傳媒就會爭相報導啊！爭相報導嘅時候，報紙見到呢間公司嘅新聞啦，自然會吸引到更加多人去知道 The Big Dog 嘅存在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話公共宣傳就係一個免費嘅廣告啦。仲有冇啲其他嘅例子啊？當然有啦。嗱，如果大家仲記得睇《蘋果日報》嘅時候咧，喺母親節嗰日咧，有一單報導就係話有個仔送咗
俾阿媽一間嘅食店，因為個阿媽咧就一路都好想經營一間嘅食店咁樣咁上下嘅嘢嘅。到時你可以揾翻呢一單報導嘅詳細嘅，就唔多講嚟，其實我都唔係好太記得個 details 嘅啫。但係我記得就係有發生咗呢一單嘢，就係個仔送咗一間food shop 俾個阿媽嘅。嗱，點解個仔送咗間 food shop 俾個阿媽？呢一樣嘢屬於公共宣傳呢？我唔係話個仔嘅孝心係好商業化，而係話呢，雖然個仔真係有心送間鋪頭俾個阿媽，但係呢，呢一個行動呢係會令到成間公司有一個形象喺度㗎，就係呢一間公司充滿住一個孝心啊，係咪啊？同埋有好俾人一個好 warm 嘅感覺，所以呢，報紙嘅一啲報導的而且確係可以幫助到呢一間公司建立一啲形象㗎。譬如呢一間 The Big Dog 咁樣，如果報紙報導話有30蚊報名費，最少食到2隻熱狗，咁啲人咪知道啊，原來呢一間熱狗店每隻熱狗只係賣15蚊咁抵食嘅，仲要係喺中環蘭桂坊呢一個咁租金昂貴嘅地段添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呢，記住我呢句説話啦 ，Leo 就係幫你學 business 最佳嘅方法，唔係話我一個人啊，而係話 learning、experiencing 同埋 observing 呢3個字就係你學 business 最佳嘅方法。今日講到呢度為止，拜拜。